呢個係第一個攞建築獎嘅公共屋邨。啲樹係未有彩虹村係農地嗰時已經有。早喺60年前，瑪嘉烈公主、港督麥理浩都已經到此一遊。美國總統尼克遜仲同街坊打過羽毛球。呢啲係咪好傳統啊？係啊，呢只最傳統嘅。咁佢哋有38間鋪啦，係可以一路行到去尾嘅。一連2集行街紙，由建築師同老街坊帶我哋認識香港首個自給自足嘅屋邨社區。1964年落成嘅彩虹邨係當時全港最大嘅屋邨，邨內有中小學、38間店鋪，包括銀行同郵局。建築師將居民所需嘅設施融入喺區內，呢一個自給自足嘅概念，能夠喺高密度嘅屋邨入面孕育出社區意識。彩虹邨嘅商店街咧，係一路咁樣圍住一條咁樣噶嘛，大家大部分嘅生活所需用品都係喺呢一條街嗰度可以買到啊。係，其實係好方便㗎，因為佢當時咧有商鋪呢樣嘢都係好新奇嘅事啦。咁佢哋有38間鋪啦，就係由啱啱第1號鋪係可以一路行到去尾嘅。咁呢個係貫穿咗成條村嘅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啦。佢同啲綠化空間咧好近啊。點解大家會咁中意行呢個地方？係有嘢買之餘，我又可以坐喺側邊食嘢啊！咁隔離學校啲人放學又會嚟呢個幫襯啲士多，令到點解會30架間鋪入邊咧有12間都係落成到而家都仲係咁。你好似睇翻呢度呢個咧，即係963年咯。咁好似呢間71啦，其實佢原本係銀行咯，就匯豐銀行嚟嘅。但係當時嚟講，我住屋邨嘅人好自豪㗎，我村入邊可以有自己嘅匯豐銀行，係咯。咁前面就係郵政局啦，咁所以當時係第一個村係真係可以做到自給自足。但係你又會睇翻而家新起嗰啲村咧，又去翻呢一種模式喎。咁你就證明其實呢一種模式係大家其實係中意嘅喎。所嚮往。係啦係啦，唔一定個個都一定要冷氣咯。你喺呢度住咗幾多年啊？60幾年啦，由頭住到尾，未走過。嗰陣時都係22、23歲到啦。當時彩虹邨呢度咧就交通未係咁方便嘅，同埋當時個機場仲喺度，飛機降落嘅時間咧，喺大磡村嗰度，即係而家啟鑽嗰度，要停低晒啲巴士，等飛機落咗之後先至可以再行。你知個高低可以有層次，同埋你個空氣大家唔會阻啊嘛。呢棵樹就我哋搬嚟咁耐就咁耐㗎啦，當時嚟到已經有㗎啦。就係呢棵樹60年。都有啦，有60年啦。咁啊，跟住呢間天主教學校係2間中學。呢個位置有好多小販。係啦，嗰陣時好多小販，寫字樓收工咧，佢就開晒喺度㗎啦。呢度賣牛雜，呢度賣雞蛋仔，烘魷魚乜都有㗎啦。呢個琴行呢度咧，以前日內係茶樓，就係供給嗰啲咧一早起身飲茶嘅老人家。咁就金碧唔同，金碧咧就係夜晚黑啲家庭聚一會成咁樣，就多啲人食嘅，咁樣嘅分別。嗱，呢間又係最耐，不過老細就轉咗俾佢嘅仔做，艱難士多。就係以前一路落嚟，即係都成60幾年。係啦。嗱，嗰陣時匯豐銀行呢度啦，喺晒呢度啦。咁當年嘅彩虹邨同埋依家嘅彩虹邨咧，你覺得最大嘅轉變係啲咩？就多咗啲新式嘅嘢啦，就同埋啲鋪頭少咗啦。以前好多雜貨鋪肉食公司咁樣啦。賣菜賣嘢啦。Hello。佢認得你喎。啲街坊以前呢度咧就賣電器嘅，而家改咗工程公司。所以你幫襯開都係一啲舊嘅小店多啲。係啦，冇錯啦。
呢度咧，係飛髮嘅，我成日都咧想喺度試下飛髮㗎，係咩？我覺得好特別啊！呢度點解？我個裝飾啊，係佢裝飾咯。哦，好靚，好食㗎啲蛋糕，係啊，呢啲係咪好好靚？傳統嘅？係啊，呢只最傳統嘅，咁啊跟翻住咧就，所以係好食㗎呢啲。上面有層黃梅醬咁樣。佢啲蛋糕咧就係好似以前用啲蛋整嘅，就唔係一啲咬落一陣風咁嘅。紙包蛋糕又一流嘅佢。當年嘅人啊，人情好好嘅，大家咧互相幫忙嘅。譬如呢幾家咁，大家熟咗咧，就你去街，咁你幫我睇小朋友，我去街，你又幫我睇小朋友。咁啊，未曾趕到翻嚟咧，煮好飯嘅，又叫小朋友食咗飯先，就等個媽咪翻。啲小朋友翻到嚟咧，唔見媽咪，又問你攞媽咪，我媽咪去咗邊啊咁。咁啊，再開心，梗係喺度放咗學，去食下嘢，去玩下，同埋咧一到夜晚黑咧，就喺個操場嗰度玩下咁啊！一到放學時間咧，就喺度賣嗰啲菠蘿包啊，以前最中意食嘅奶油包啊，嗰啲咁嘅麵包，一個個就擠晒喺度賣噶啦。奶油包係咪上面有椰絲，跟住擠咗白色 cream？係啦，冇錯啦。嗰啲就係嗰陣時最興食嗰啲麵包啦。嗱，呢間小學最叻嘅喺彩虹村，係咪你啲仔女住做？兩個喺度讀，唔怪得知道話住啦。所以我知道咁清楚，我知道佢咁清楚就係因為我亦喺呢度做過嘢，做咗10年到啦。嚇，做乜嘢啊？做校工嗰陣時，嗰陣時我哋嗰個時間嚟講揾一份咁嘅工已經叫做好好噶啦。以前呢度兩邊都賣菜嘅啦，就我哋慈善村咧就係咁樣得嚟。點解？就一到東華三院籌款嗰日咧，上晝咧就個個拎啲菜出嚟賣咗個錢，就捐出嚟。咁犀利！係啊，呢度好似攞個8屆慈善村名噶啦。有隻喵啊！係啊，你揾唔揾到自己隻錶啊？喺呢度嗱，呢隻你睇而家仲有冇呢啲？呢300幾蚊啊嘛眼鏡，眼鏡你都喺呢度配咯。眼鏡都唔配。阿伯伯咧，阿李生食嘢攞零件啊！嚇？去咗攞零件啊！哦，攞零件唔係食嘢。唔係。其實彩虹村真係好大喎。係啊，你平時有冇行運程？有我哋嗰陣時最興一個口頭禪就食完飯去邊度行啊？行8大道，呢度有8條大道， 8條街圍住個彩虹村。因為佢全部都係用唔同顏色嘅命名㗎嘛。誒，我哋嗰邊係紫威路，呢度就黃谷路啊，好似係啊黃谷路啊我記得1、2條啫。好叻啊你！彩虹村嘅11座樓宇都係用顏色嚟命名，但係其實村內7條街同樣都係用彩虹7色嚟開頭。由建築初期嘅互助委員會成員共同命名，連同龍翔道就係玉潔口中嘅8大道啦。咁其實大家都知道，佢哋嘅路牌嗰啲名都係跟翻個樓個顏色去改噶嘛。咁其實本身原先咧啲路係冇名嘅，佢哋亦都唔係有7條路咯，佢哋係同一條路嚟噶嘛。係佢哋之後將佢分成7個部分，居民認為佢哋可以改到啲名，可以 refer 翻嗰棟樓個名係好好嘅，咁所以佢哋反映翻同政府講翻，我想改呢啲名咯。以前啲村竟然有呢啲空間，俾居民可以改到名，或者係有啲佢哋自己一個權利咯，佢哋可以賦予自己條村，可以改翻自己條村嘅名。即係就好似啱啱嗰啲乒乓波球室啊、羽毛球啊，佢哋都會有啲空間係佢哋自己可以定義，佢哋可以做啲咩咯。咁呢啲都係喺新嘅村都係比較少會見到嘅嘢。呢條村勁多雀咯，好多雀仔啊！啲橡樹咧就係專係要嚟做家私啊、做地板咧，好堅硬嘅橡樹。好巨型啊呢棵！呢棵唔算㗎啦，已經。
但係村裏邊係好多呢啲樹咯，可能有啲樹係未有彩虹村係農地嗰陣時已經有嘅，唔止60幾年。應該唔止啦。係啦，大樹下好遮陰咯。我真係覺得彩虹村啲樹咧，好似好福蔭彩虹村啲人咧，帶俾好多福氣咁啦。Angel 係奇情藝會在彩虹計劃嘅導賞員，最吸引佢嘅係呢度嘅樹，而村內嘅其中一棵仲被列入為香港嘅古樹名木。啊，係真係好高，係好高好大咯。因為我哋喺出邊想見一棵咁嘅大樹都比較難嘅。呢棵係叫九里香嘅樹啦。佢點解叫九里香咧？當佢開滿花嗰陣時咧，就好香嘅。咁咧就彩虹村呢度周圍附近嘅人咧嘅居民咧，即係唔係淨係呢條街喎，都聞到佢嘅香味嘅。咁如果住喺呢度呢啲居民咧，上面呢啲咧，成日都聞到呢啲好清香嘅花香咯。Angel， 我知道後邊嗰棵大樹咧，就係彩虹村嘅中心名物嚟嘅，但係點解咧？啊，其實咧好得意嘅，因為呢度咧彩虹村呢個咧先係正嘅入口嚟嘅。大家都見到呢度一條路過去咧，中間呢度都有一排樹嘅，就啱啱咧見到嗰個迴旋處咧，就有一棵好大嘅樹嘅，佢直情好似一條鎖匙咁嘅，呢一條開啓彩虹村嘅鎖匙咁樣嘅。同埋啲街坊好得意嘅，有陣時茶餘飯後咧，食完飯咧，佢哋話約出去邊度飲茶傾偈嘅，佢哋就會講話我約落嚟彩虹村邊棵樹啦。譬如我哋嗰個九里香咧，佢哋就會話約我哋喺香水樹下邊傾偈啦。咁浪漫嘅。係啊。彩虹村因為樓齡而被列入重建研究。房委會曾經喺報章訪問提到，保育現有樹木係重建設計規劃入面嘅考慮因素之一。會分析樹木同埋重建計劃嘅佈局，再決定係咪保留樹木。現時重建計劃嘅清拆同埋遷置建議方案分3期進行，預計喺2028年至2029年就會進行遷置。第一期建議清拆碧海樓、金碧樓同埋丹鳳樓，而玉潔就係重建計劃入面第一期需要遷置嘅居民啦。佢寫出嚟就29年下半年咧就要搬遷，咁但因為到時咧若果美東起好咧，佢就開始計劃咁樣。而家實際情況未知，而家唔會㗎啦嘛，香港根本冇可能起啲咁嘅樓㗎啦嘛，係嘛？政府而家只有起啲樓，越起越細嘅啫，嗰啲房。最唔捨得啲人情味啦，以懷念翻而家揾唔翻噶啦，啲人情味係嘛？多謝你睇米子啊！記得 comment、share 同埋 like 我哋嘅片，仲要撳埋個鐘仔添啊！